每日學一招，技術更高超。嗱，今日呢一招咧就係蝦油同埋蝦油膏，咁好簡單嘅。好啦，咁啊呢度有啲大蝦啦，同埋牛油，好簡單嘅。首先咧，我哋將呢個蝦殼啊，同埋蝦頭咧搣個出嚟先。蝦殼咧，我準備好啦，咁我哋準備咧可以去煮噶啦。開鑊之後，我哋將啲牛油放落去。咁啊，牛油唔使話全部溶晒嘅，跟住咧我哋就可以放蝦頭啦、蝦殼落去噶啦。好，跟住放埋幾片薑。好啦，啲牛油溶咗啦，咁啊唔好理佢啦，慢慢炸。將嗰啲蝦頭咧、蝦殼咧，全部炸脆佢先。見到其實嗰個蝦咧好多水分嘅，咁我哋慢慢炸，炸到佢咧脆同埋乾。好啦，而家我炸咗5分鐘到啦，你睇啲油幾靚，睇啲油幾靚。好啦，但係我哋仲要繼續炸嘅，炸到佢咧嗰個蝦殼咧好脆啊，咁啊就啲油就好靚噶啦。開始炸到有泡啦，啊嗰啲薑咧都開始乾噶啦，啊咁啊開始乾噶啦，跟住咧嗰啲蝦殼好脆嘅，啊咁我哋就繼續熬多一陣先。哇！你睇下炸到咧深色，跟住咧嗰啲油咧好靚，同埋咧好香，好似有啲鹹蛋黃嘅味咁嘅。跟住咧炸好之後咧，我哋就隔咗啲油佢先。好啦，嗱咁咧，我哋將啲油咧，我會滗起少少，滗起少少咧，攞嚟做入落個樽度。呢啲就係蝦油啦，幾靚！我哋滗起咗啲油啫，少少油之後咧，我哋就將呢一個破壁機，跟住咧我哋就放呢個蝦殼落去。好，而家我哋將啲油咧倒埋落去。嗱，所以點解我話要將嗰啲油咧全部要凍咗先咧，咁啊就會打呢個蝦油膏咧就會安全啲。好啦，我哋而家打完噶啦，哇，打到好滑。跟住咧，我哋就可以倒出嚟噶啦。好啦，我哋嘅蝦油膏啦，蝦油咧全部做好啦。咁啊呢個蝦油膏咧凍咗之後放入冰箱，佢就會凝嘅。好似因為佢用牛油去做噶嘛，凝埋到時我哋炒飯啊、煮麵啊，滗少少落去就搞掂啦。咁呢個蝦油咧，你可以煮意大利粉啊，煮一啲湯啊，你可以加少少落去咧，好香噶。嗱，覺得呢個一招啱用嘅，記得點讚、收藏同埋分享啊！